嗱，今日咧，我準備搞一啲好有趣嘅嘢，你都想知道嘅 ，OK？咁啊，第一樣嘢咧，我哋就會用2個嘅 AI 嘅 app 啦，去做呢啲咁嘅功能。如果你萬一冇 Gemini 嘅話咧，你係可以用 ChatGPT 嘅。但係因為我係溫哥華咧，我就可以用 Gemini， 所以今日我就會用 Gemini 去做一個示範俾你哋識嘅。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咁我而家就即將開始啦。咁啊，第一樣嘢咧，你係可以開 Gemini 啦，或者開 ChatGPT 都得嘅，咁咧我就用 Gemini。咁而家咧我就用 Gemini 做啲乜嘢咧？我就想佢寫個歌詞俾我啦。咁咧我想同佢講就話，寫一首歌係關於分手。咁我就撳 Enter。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咧 Gemini 咧會幫我寫咗一首歌啦，你會見到嘅。咁而家咧我就會將呢首歌咧就 copy 佢啦，咁我就會擺去另一個 app 嘅，見唔見到？咁我一 copy 咗之後，我就去擺另一個 app。咁我而家咧就去乜嘢 app 咧？我而家咧就去一個叫做咧 Sono 啦 ，Sono。你會見到咧有個橙色嘅 Sono， 咁我哋就入去啦。入到去之後嘅話，你會見到咧有個橙色嘅掣喺下邊。咁我就去呢個橙色呢個掣下邊，咁咧我就去 paste 呢一首嘅歌詞啦。咁咧就之後 paste 完之後咧去下邊咯喎。咁你想呢首歌係男人唱啦，女仔唱啦？咁咧我就話女仔唱啦。咁因為係慢歌嘛，咁我就有啲 emo 啲啦。咁咧我又可以同佢講咧，你可以加啲嘢嘅，你可以同佢講話，我想加個 piano 嘅 ，OK？見唔見到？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撳 create 啦。咁呢個 AI 嘅 app 咧係可以幫你整首歌出嚟嘅喎。佢會俾4首歌你，有2首歌咧你要俾錢，有2首歌係唔使俾錢嘅。咁嗰2首歌俾錢，嗰2首歌咧其實係好好聽嘅喎。咁啊唔使俾錢嗰2首歌都 OK，但係咧俾錢嗰啲咧比較好啲嘅。咁而家咧，你會見到咧，已經係寫完啦首歌，仲要呢首歌係免費俾你下載嘅。OK， 咁咧就之後咧，如果你要俾錢嘅話咧，咦有冇俾錢咧？好似唔使俾錢喎，呢個有，呢個。OK， 咁呢啲歌咧係完全係免費嘅，你係可以任你去 download 都冇問題嘅。咁咧就之後咧，有時咧佢唔知點解今次唔係咁樣啦。但係如果你係簡體字，佢就知道唱普通話歌；如果係繁體字嘅話，佢就知道唱廣東話歌，就咁樣嘅。OK， 咁所以變咗咧，你其實係可以慢慢去玩啦。咁咧佢有個限制嘅。咁如果你好多 Gmail 嘅話，你可以登出啦，登入你兩個 Gmail 又有可以俾你一日好唔知佢有幾多首歌嘅。OK， 咁咧你會見到咧有啲咧要俾錢嘅。咁我咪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